我哋好多人喜歡講趁墟，究竟乜嘢係趁墟呢？相信好多人都未必體驗過。原來以前嘅農村啊，啲農民喜歡揀呢個日子，然後將自己嘅農產品帶到去一個地方同人哋交換，每逢到日咧就熱鬧啦。後尾漸漸發展成為一個墟期。好啦，而家我哋同各位趁下墟先啦。睇墟咧，好多嘢有得賣㗎喎。我哋睇一樣新嘢啦。喂，大佬，嚟三蛇有啲賣啊？有啊，呢個蝦啊？嚟你買蛇啊？噃，阿毛，你買啊？好大嘅呢啲，幾多買啊？幾多買啊三條啊，20蚊？20蚊啊？貴唔貴啊？平啲俾我啊！平啊平啊！中國好多地方都仍然保留墟期嘅，不過唔係用農曆，可以用新曆計算。有啲逢16，有啲選27。16係墟期嘅，即係每個月嘅1號、6號、11、16、夜1、夜6都係墟日。幾多啊？幾多啊？點賣喎2個8啊！嚇2個8啊？2個8啊？我公司我人工80蚊斤啊！80蚊斤啊？有人工咁細粒㗎？唔會靚啊！好啊！我哋啱啱趁嘅呢個墟咧，就係台山嘅台城啦。喺南海之濱嘅台山縣係著名嘅華僑之鄉。華僑當中，又以住喺美洲嘅佔大多數，所以亦有人叫佢做美洲華僑故鄉。台城係台山縣嘅縣城，有人話呢度簡直就係一個小廣州。一入台城就可以見到呢個有500幾年歷史嘅凌雲古塔。台山人差唔多認為呢個塔就係台山嘅標誌。塔身全部用青磚起，打磨得好光滑，上邊生咗幾棵榕樹，遠望過去好似個塔生咗啲鬚一樣。塔裏邊有螺旋形嘅梯級直通上最高嗰層，每一層都有2個塔眼。喺呢度亦可以睇晒周圍嘅風光同景物添。台城附近仲有一個名勝，就係石花山。石花山離海市區好近，只不過係1公里半，好容易嚟遊覽。山上奇石四布，由山下望上嚟好似生滿鮮花一樣，所以呢個山就叫做石花山。不過喺山上環嵌，石群連貫，當地人又稱佢做石龍。相傳古代有一個好勤勞嘅青年，感動咗天上一個仙女，仙女帶埋座椅同織麻盤落凡間。佢落嚟嘅時候係坐轎嘅，但係俾玉皇大帝知道，就設法阻止，因為走得狼狽，頂轎留喺山頂，變成石轎。轎後水坑嘅水痕仲十足係轎帶一樣，斷咗嘅抬轎嘅轎桿呢，仍然留低半邊喺處。呢嚿椅子石就係當年仙女帶嚟坐嗰張椅啦。呢個織麻盤啊，離地有4公尺咁高，一年四季都有水㗎喎。有陣時啲水啊仲會高到嚟呢個痕添。如果啲水滿，喺處洗個身啊，可能會比喺屋企嘅沖涼房裏邊嘅沖涼缸洗身仲舒服啊。起碼呢度空氣清新好多啊嘛。至於仙人屋，前門可以爬入去，後門啊就真係要神仙至飛得出嚟啦。呢嚿石有成100幾噸重，用起重機吊上去都唔容易，所以當地人叫佢做飛來石。
自古以來有好多讀書人懷才不遇。台山有一個落第秀才，將佢嘅平生著作喺呢度完全燒晒佢，後人就起呢個紫墨墳紀念。呢嚿石足足有5層樓咁高㗎，本嚟旁邊仲有一棵500幾年嘅松樹，全嚿石好似一個巨人睇住棵樹咁，所以叫做石人聳翠。呢條蛇如果係真嘅話，都唔好話唔得人驚噃。呢嚿石就好似隻龜咁，啱啱喺個殼入邊伸個頭出嚟，但個烏龜頭就永遠都唔會再縮翻入去噶啦。如果我哋嘅怪樂隊能夠攞呢嚿石翻去伴奏，就更加突出啦。就算喺度敲，聲音都可以傳到山頂噶。由於呢度附近地方環境優美，清朝道光嘅時候，有一個縣官游元山喺山頂一嚿石上刻咗含徽4照4嘅大字。實際以往呢個地方一向都列為台山縣嘅勝景之首。我哋時聽嘅天氣報告話，上下村以南天氣點。上下村就係我哋對出啦。天清氣朗嘅時候，我哋好清楚可以見到左邊係上川山，右邊下川山。呢兩個海島都係屬於台山縣嘅範圍嘅。而家各位所見到嘅就係南灣，南灣係台山一個漁港，離開廣海鎮好近。南灣海邊有個大石，大石上邊踎咗一隻蠄蟝。呢隻蠄蟝十分生猛，唔止刺啊，仲有條尾添。其實條尾係一道短石橋，睇嚟隻蠄蟝似乎想蓄勢跳落海一樣噃。附近仲有一嚿紀公石，上面刻有海永無波4個大字。明朝年間，倭寇不斷侵襲沿海一帶，平民飽受禍害。後尾水軍都督張通將倭寇打敗，因此勒石紀念。呢4個大字嘅意思即係話，從此之後人民可以安居樂業啦。烽火台遺址就係以前為咗抵禦外來嘅侵略，利用呢度嘅地形起烽火台。一發現地人臨近海面嘅時候，就點着預先準備嘅柴草。附近人見到烽火台上面烽煙一起，就準備迎敵。中國一向都係以農立國，要農業搞得好，就一定要先搞好水利。大龍洞水庫喺台山縣西南部，係台山最大型嘅水庫。堤壩附近原來叫做崩石橋，周圍山巒重疊，雨水充足，水源相當豐富。呢個水庫嘅集水區廣闊，容水量大，但係壩口比較狹窄。建築嘅時候利用山形，只要喺壩口一束，就造成一個容水量近3億萬立方米嘅水庫啦。此外，灌區渠道4通8達，由水庫一直通到斗山廣海嘅圍田。自從水庫起好咗，唔單止能夠做到灌溉、防洪、沖鹹、抗旱各方面嘅水利，而且仲利用水庫嘅水力資源起咗水電站，對改變山區嘅面貌同發展工農業生產貢獻都好大。大龍洞水庫灌區嘅出海口就係烽火角水閘，每當洪水期間就開閘排去洪水，以免沿河地區水浸。
同時水閘更阻住鹹潮唔再侵害閘內嘅農田。水閘旁邊另外有一個船閘，遇有颱風，船閘打開，船隻就可以駛入水閘裏邊躲避。所以呢個風火閣水閘功用係多方面嘅。嚟台山嘅朋友都一定到台山溫泉享受一下嘅。溫泉設有茶室，外面種滿濃蔭嘅樹木，附近環境恬靜優美。溫泉嘅泉水係不斷由地底嘅泉眼升上嚟，再轉運入去浴池。做完一日工作咧，浸個溫泉啊，真係疲勞盡失，好舒服㗎。根據化驗證明，呢啲溫泉水屬於氮礦泉，對皮膚病同埋風濕症都好有效。一流出嚟呢啲溫泉水咧，好熱㗎喎，攝氏85度。不過而家咧已經係減咗溫度㗎啦，唔係我俾燒豬㗎啦。呢啲雞蛋咧就喺出邊嘅泉眼啊浸熟咗嘅，啱啱熟，營養特別好㗎。同時呢啲溫泉水啊，佢嘅澄清度好高，甚至可以飲添㗎喎。我都唔客氣啦，係各位請。曾經有一位老華僑回鄉參觀台山瓷廠嘅時候講過，以前只係知道去外地謀生，竟然唔知自己故鄉就有個寶山。原來1958年以後，工人先至發覺台山蘊藏有豐富嘅瓷土同長石。到而家經過加工製造，已經能夠出產一件一件白如玉、明如鏡嘅瓷器，再經過喺車間裏邊畫上各種圖案同花紋，就更成為一種光滑晶瑩、惹人喜愛嘅工藝品啦。李師傅，而家你畫緊呢幅畫係咪自己諗出嚟嘅？係自己諗出嚟，一般呢啲簡單啲就係可以畫啲墨竹可以畫出嚟。哦，呢幅墨竹咁你畫幾耐先畫成嘅咧？呢個墨竹有4個字可以畫一個一幅。哦，幾快脆喎！係啦，我有個請求你啦，可唔可以幫我寫幾個字落呢個壺度啊？可以。以前台山嘅華僑喺海外辛勤揾到錢，都會帶翻自己嘅鄉下落葉歸根，起咗好多整齊劃一嘅大屋。好似呢個瓊林村就係華僑翻嚟出錢合建嘅。由於華僑嘅經濟環境一般都比較豐裕，難免引起盜賊嘅垂涎。歸僑唯有自己集資建築炮樓，買幾支槍嚟自衛。但係而家治安穩定，炮樓亦都失去原來嘅意義啦。睇下呢班細蚊仔瞓得幾咁開心，好多人都知啦。台山縣係中國著名嘅排球之鄉。最初呢項運動係1914年由歸僑傳入嚟，
漸漸就喺台山流行啦。呢啲小學生上堂嘅時候打得幾落力，千祈唔好睇小佢哋噃。嗱，呢球打埋你身嘅時候，反應可能唔夠佢咁快。講唔埋，其中有幾個係未來嘅國家選手都唔定啊！喺好多農村工廠學校都有自己嘅球隊同球場，佢哋之間仲經常有比賽添。由於台山人自細就打排球，工多藝熟，球技自然進步。特別係一啲對排球比較有天分嘅人，進步得特別快。所以有一間排球業餘體育學校，學生上午照常上課，下午就接受嚴格嘅訓練。練習之前，佢哋首先要做一啲熱身運動，因為任何一種球類訓練都唔係一拎起個波就打得嘅，仲有好多其他方面嘅基本技術訓練。呢班女仔落手都唔輕噶噃，真係巾幗不讓鬚眉啊！咁樣落地救球，時間一定要掌握得好，反應要快，真係要搏晒命噶。係馬教練，而家世界各種球類嘅戰術係日新月異㗎。咁你訓練啲班後生仔女啊，同埋以前訓練啲球員有冇唔同嘅方法啊？有啊，我哋覺得咧就係呢個根據當前呢個排球發展嘅特點，呢個我哋台山人比較矮，所以我哋呢就着重呢個喺呢三方面呢個嚟改進。第一個呢就身體素質方面要加強呢個提高呢個彈跳力因為我哋矮仔嘛要同提高呢個着眼。第二方面呢，就係要求呢隊員要全面能攻能防呢個以前都能夠進攻呢個第二方面。第三方面呢，呢個呢就係我哋要係繼承呢個我哋台山嘅傳統打法，快速就係我哋台山呢個傳統打法。所以我哋呢項技術呢，我哋仲係繼承落嚟，強調呢個快速戰術打法。即係主要呢就係着重呢三點。咁你喺呢三點度訓練啊？你覺得有冇成效啊？有，我哋覺得呢個啲感覺呢，我哋嘅呢批訓練呢啲隊員呢，呢個就係嚟到時間就唔係好長，3年。3年啫。就係舊年呢個參加全國呢個業餘體校比賽都係獲得冠軍。咦，咁咪好鬥收效喎。係。咁預祝你有更大嘅成功喎。唔該你馬教練。乜你都想打埋一份啊？未得住。過多幾年啦，估唔到咁細個嘅細蚊仔對排球都好似有一種與生俱來嘅喜愛。台山呢個排球之鄉嘅稱譽真係名不虛傳㗎。除咗自然勝景之外，近年台城亦發展咗幾個人工湖，廣種樹木，建築樓閣亭榭。呢個人工湖中間幾個小島，就係利用原本地方挖出嚟嘅泥土堆積而成，同時更利用啲泥土起埋條環湖路添。湖中心最特色嘅係一隻湖心舫，係仿照北京頤和園石舫設計嘅，外形好相似，顏色就更加鮮豔。
湖面有小島、土堤同橋梁分隔開。而家呢個湖除咗俾人遊覽歇息，仲可以供應鮮魚水果俾市場添。今日嘅台山唔單止能夠做到糧食自給自足，同時仲發展咗多方面嘅工業，境內嘅湖光山色就更加令人向往。